喂，寶哥，今日又做啲咩？我哋今日介紹係蜜椒啊，蜜椒雞翼。首先嚟介紹嘅材料：雞翼、黑椒、牛油、蜜糖啊。咁呢個係粘米粉，呢個生粉、麵粉啊，呢個蒜蓉、乾葱嗰啲嘅啊，你當佢一兩度啦。蜜糖咧1湯殼到。首先我哋要做啲雞翼先。呢個雞翼咧就1斤到，啊，大雞翼嚟㗎。咁首先嚟講咧，我哋喺呢度中間呢度放兩刀，佢容易入味啲啊，都容易熟啲。咁戒一戒佢。啊，雞翼有冇話點處理啊？雞翼首先嚟講，你翻嚟咧解凍佢先啦，打啲鹽啊，打少啲鹽落去咁樣咯，咁樣自然解凍嘅。嗱，呢度1斤到嚇。係。意思即係浸鹽水咁樣咯，係嘛？可以浸鹽水咁樣。唔使太過多，少少鹽得噶啦。乾葱嚇，乾葱我哋係咁樣，咁拍一拍佢，啊咁樣，好啊，我擺埋落去，薑都係啦，嗱薑嗰啲，當呢個薑嗰度嚇，切細啲先，啊啲葱都係拍一拍佢。呢幾樣嘢咧，打汁都得，俾一隻雞蛋佢，鹽啊，糖啊俾多少少佢，啊，一多遲到咁樣咯，啊，可以俾啲生抽咯，生抽啊，俾少少蠔油，胡椒粉少少，我哋可以俾啲白酒落去嚇，我哋撈勻佢，誒你中意咧，亦都可以咧俾少魚露都得嘅，中意嚇，咁樣咧嗱，撈到熱到佢咧。嚇，熱到佢大半個鐘頭或者9個字到啦，啊，睇你如果時間夠啦，咁咧可以落埋啲粉，呢個麵粉嚟嘅嚇，咁啊可以加啲麵粉落去，唔好太多住嚇，咁啊生粉，係啦，咁啊少少粘米粉，撈勻佢，唔使太多嘅粉，包咗做都得噶啦。即係同上次魷魚嗰個又唔同噶啦。但係魷魚嗰度唔同，啊。基本上咧，嗰啲粉咧，你睇下落咩粉係啦，嗱，總之咧佢包得到得噶啦，包得到。跟住咧，你亦都可以咧落少啲黑椒落去都得，熱嗰時落啲黑椒都得，係咁樣。因為我哋整係蜜椒啊嘛，如果你想入味嚟講咧，如果隔夜最更加好，係即係如果你想日曬味啊，嗰啲味道咁樣，如果你一般你諗住咧9個字1個鐘頭都冇乜問題嘅，係啊，跟住你擺翻雪櫃入邊咯，咁樣。好啊，我想問下，如果平時啦，例如我一次醃多啲咧，咁我可以放雪櫃放幾耐到啊？放雪櫃啊？即係例如我話聽日食啲，後日又想再食啲咁樣。一般冇乜問題嘅，你一般放1個禮拜到咧，你擺喺雪櫃咧，雪凍啲得噶啦。係啊，最好你個加熱梗係冇咁耐啦。你如果你唔麻煩嘅，所以有麻煩嘅，咁講，喂，係喎，我一次過想做多啲啊，你咪擺翻雪櫃入邊咯，即刻凍櫃雪硬佢咯。OK。跟住再攞出嚟室溫嗰度解凍佢咯，或者攞啲好似汽水櫃咧，雪啤酒啲咧，由得佢自然啲解凍咯。明白。係啦。嗱，我哋準備炸啦嚇。嗱，好，你首先試下啲油溫都係咁啦，即係係啦，老方法啦，用個筷子擺落去，係咁樣。見到佢有起泡，咁咪差唔多啦，100度。好嗱，首先嚟講咧，如果係屋企啲朋友咧都可以炸，不過你炸咧，佢嘅表面咧嗰度咧就靚仔好多嘅，煎都得，即係唔想話咁嘥油嘅，你咪用個煎 pan 嚟慢慢煎咯，炸又快靚正。咁樣油溫差唔多得嗰時，你咁樣試下佢咪得咯。見唔見到？又咁樣OK， 咁咪得咯。係啦，咁你驚佢黐底嘅，你咪生細啲咯。跟住逐隻擺落去，喺呢個鑊邊嗰度黐咁樣上落去。又可以咁樣呢邊咁樣。如果啲粉咧多與少咧，你自己中意嗰啲粉我認為咁樣 OK 啦，啱啱薄薄地咁樣。頭先你啲粉落大概幾多度㗎？都係1湯匙。1湯匙多啲啦。3隻都係1比1。係啦，呢個時候咧，盡量咧
唔使刻意喐佢住，個皮咧未夠硬啊！如果你一用個鑊鏟咧，一喐佢咧，佢又咩嘅啦，黐晒啦。你可以咁樣嘅，輕輕你咁樣喐下佢嘅，即係咁樣，輕輕你咁樣，係咁樣啊。明白。啊，一見到咁樣上下咧，你亦都可以輕輕你唔好大力，輕輕你咁樣，咁啊推下佢，即係咁樣旋轉佢嗱，咁樣係啦。你唔同椒鹽雞翼，椒鹽雞翼咧，你就可以粉多少少嘅。只不過你椒鹽雞翼咧，你中意惹味啲嘅，可以加啲紅椒粉啊、指天椒粉啊，或者指天椒新鮮嘅指天椒都得。係。將佢打碎佢。嗱，依家咁樣咯。嗱，啱啱好，又唔係太過多粉包得到嚇。基本上咧，你炸到咧，你想佢熟與唔熟咧，你亦都可以用個筷鉸剪剪過呢度，亦都可以見到佢咧呢個水分起少啲嘅，同埋佢有輕微咧浮動嘅，即係浮上嚟咧又差唔多咁講。佢啲水分少啲係點睇啊？因為你個食物熟咗嘛，食物熟咗就即係等於係乾咗啦，等佢乾咗啲嘅啦，水分就流失咗啦，蒸發咗，咁你咪嗰啲冇咁多，冇咁淡，好似依家咁嘅水分咁多咯，即係冇咁多泡。係啦，冇咁多泡，同埋水花好似類似咁嘅起泡咁啊。咁樣炸幾耐到啊？炸約我4-5分鐘都得㗎啦。好，煎嘅話煎炸差唔多10幾分鐘㗎。如果你夠膽煎嚟講，應該8分鐘、10分鐘都冇問題嘅。煎係慢啲咯。唔使焗咩？嚇？如果煎佢要唔要焗一焗佢啊？唔使焗，你一樣啫嘛。你一樣因為煎你煎嗰時你都要俾油啊嘛。你唔俾油佢始終都咩㗎？嗱，依家佢有啲咧開始啦。嗱，佢開始浮上嚟啦。嗱，我哋啲戒兩刀咧，佢好快熟嘅。你可以咁樣噶嘛。用個鉸剪，嗱剪佢，嗱咁樣，未得，嗱即係隻味未得，係嘛？係，嗱咁樣咯，係咪？未熟噶嘛，未熟咪繼續咯。嗱，依家羊毛差唔多咧6至7成熟到啦，咁你可以咧慢慢開大少少火，逼嗰啲油出嚟，逼佢雞翼入邊啲油出嚟。係，咁你唔會話食到咧成口油咯，啊，咁啊開大少少，嗱見唔見到佢浮咗上嚟啦嘛？嗱，出嚟，嗱你見唔見到咧？佢頭先個呢個咧油嗰度咧，油嗰啲油花咧咪好大嘅。嗱，依家開始慢慢逐步細咗啦，嗱係嘛？依家細咗啦嘛。而家就大粒啲咯啲泡。係啊，依家冇咁誇張嘛。頭先開頭啦，白好多啊嘛。好密嘅。係啊，咁你可以慢慢推下佢。如果你中途咧可以做到咧，佢差唔多熟咧，你可以嗱滗起啲油，啊又唔使嘥咁多油咁樣啦嚇。咁你嗰啲油咧。油快慢啲，咁樣，我哋依家咁啊開大火得㗎啦，開大啲火，逼嗰啲油出嚟，係咪好靚仔嗰啲？係啊，係啊，咁樣，即係剪多次俾你睇啊，係啊，剪多可以睇啊，見到？係啊，依家熟咗，係啦，冇錯啦。係緊要俾啲牛油落去，你認為牛油多嘅唔中意嘅，咪俾少啲咯。好跟住俾埋啲黑椒，咁樣推開佢。依家冇開火住，因為本身你炸完之後油都好猛噶嘛，落埋啲蜜糖落去。蜜糖幾多度啊？呢度？蜜糖咧，約莫1湯殼到，約莫2兩度呢度。俾一匙羹仔就。俾啲美記落去嚇 ，OK，跟住開勻佢。但我哋依家擺埋落嚟，幫佢兜勻佢。OK，嗱你中意有芝麻嘅，擺啲芝麻落去。我上次聽過有個人留意話，最憎食芝麻嗰個咁啊。有啲人係㗎。係啊，有啲人唔中意食芝麻，你可以唔落㗎嘛。係啊。冇問題㗎，我哋倒落嚟，我哋逐隻砌落嚟，咁樣。秘訣係搭得越高越好，係咪？仲有秘訣係搭得越高越好。係啊。我哋今日介紹嘅係蜜椒雞中翼，搞掂。